好多人接觸音樂應該都係聽歌開始咯，接觸音樂。我都想揾有一個係我細個彈琴開始，我就已經好中意。係咯，應該唔會啦。我彈 classical 你彈琴你都要聽到先得㗎，聽完你先有得彈㗎。所有嘢都係聽㗎喎。係咯，你冇得唔聽。我見到鋼琴嗰個樣，我覺得好係中意。嗰啲黑白鍵，我覺得好中意，我想撳落去。聾啞人士中意音樂，好撚地獄係咪？好啦，你用啦。問個聾嘅中唔中意音樂？你屈個盲嘅睇國家機密。係啊，係咯。哇，係咪突破盲腸啊？係音樂係聾啞聽嘅。人士，唔係即係嗰啲手語演唱會啫嘛。有啊，好似真係有。有啊。咩個 Big Band 即係 G.G. 一個人喺度唱，跟住下面台下嗰個跟住個節奏喺度唱翻，即係用隻手去解釋翻啲歌詞啊嘛。即係佢其實我諗，即係佢唔係聽到，但係佢見到有人啲跟節奏嘅律動。即係佢睇到。係，咁佢明白睇到個音樂嗰個手語係個歌詞嚟啫。個手語有冇分韓文、日文嗰啲？好似香港都有好問題㗎，喎香港唔知香港電台都有整香港流行曲，都係手語唔知跳舞咁樣㗎。不過呢個我諗起另外一個話題咧，即係我覺得嗰個手語咧就係表達嗰個歌嗰個歌詞。咁但係我細個中意聽日文嗰啲歌啦，咁但係我唔知佢唱咩嘅，都冇話刻意去睇嗰啲歌詞，純粹係中意嗰個音樂咯，即係唔使知道咁係個啲歌詞。人聲定係嗰個音樂底啊？整都有體咯，咁樣整體。有一輪我係聽人聲嘅，即係都係動漫歌、日本動漫歌聽開先啦，跟住會係聽人聲，跟住大下玩樂團先至發掘到，原來可以聽埋個底有咩樂器咁樣。哦，初音咯，人聲就任何類型我都會聽。咁你聽慣初音，會唔會聽唔慣真人唱歌？其實我係中意初音多啲，冇話聽唔慣嘅，我中意初音多啲咯。最中意嘅聲音，最中意嘅人聲。係跟住再問初音算唔算係人聲？機械人聲。仿人聲。仿人，遲啲啲 AI 你哋有冇聽啊 AI 嗰啲歌？有啊，前排阿朗有分享個 AI 家駒俾我聽，哦，係。一齊聽啊我哋。我有個學生，跟住佢話佢寫咗隻歌就係用 AI 寫，咁樣算唔算係寫咗隻歌咧？佢有輸入嗰啲指令咯。佢點樣輸入啊？即係可能佢可能佢咪都係用 S 字頭嗰個啊？唔知喎，佢寫即係可能你上網打喺 Google Music Create 跟住 AI 咁用嗰啲咯。係啊，跟住佢俾我聽，跟住阿 Sir 佢你覺得呢個點啊？咁樣嚇，我心諗你寫咗都唔知同你一樣點答佢咁樣。你話你寫咗隻歌，我真係拗撚晒頭。嗱，不過我覺得咁樣嘅，如果佢係 gen 咗好多次，喺從中有揀有個過程嘅，就跟住改下中間嗰啲 prompt 嗰啲字咧，咁都算係佢寫嘅，即係佢揀過一啲佢中意嘅嘢咯。但係我諗緊呢個 credit 又去咗邊個度咧？佢同 AI 咯，係啊，你寫翻自己同埋 AI 咯。哦，係啊，佢嗰啲編曲一定係 AI 啦。你冇聽達哥佢出咗首 AI 歌嘛？但係佢臨尾佢會 credit 翻，譬如話作詞係佢自己，唱就係 AI 人聲唱，即係佢後邊係講到明寫，係啊嗰啲佢會寫翻係 AI 咯，即係佢都好唔會隱瞞啊，即係好多即係同埋一聽就知嘅嗰啲 AI 歌。個人聲係嘛？係啊，人聲同埋個底咯。你有提到個學生係有自己作詞嘅。哦，係啦，咁佢將嗰份詞掉落去個 AI 度，然後佢加埋咩風格，然後有啲指令啦，有段電吉他 solo 咁樣啦，咁咪 gen 咗出嚟咯。我諗去到一個位就係嗰個 AI 真係 gen 極都做唔到佢心目中，跟住我不如自己彈啦。係嗰個位就我覺得係幾好。你有冇聽過先？咩 AI 歌？有啊，我中意有隊 band 咧叫南洋派對啊。咁跟住咧，佢有一隻碟咧係用翻佢其他歌嘅詞，
但係有好多唔同風格嘅，有啲古巴啊、成啊咁。跟住我開頭咧，我唔知係 AI 嚟嘅，跟住我同阿朗分享，跟住佢同我講應該係 AI 嚟㗎喎，係咩？跟住我再望翻佢其實嗰個碟咧個封面已經 GAI G 一點 A 一點 I 一點咁樣，跟住原來真係 AI 嚟嘅，唔係即係我聽翻就係喎，真係好似係 AI 喎，咁樣。我發現嗰個端倪咧係點解每首歌啲外國人都唔同嘅，即係佢可以請到一班黑人去幫佢唱歌啦，跟住另外又請嗰個 opera 嘅人啦。你應該冇咁大 budget，我第一時間喺度諗點解每首歌都唔同人，又女人又外國嘅女人，又啲黑人講廣東唔係講中文，黑人講中文，係啊。你見到黑人係有畫面嘅。冇啊！但係我聽到個聲點解會講？即係黑人嘅聲底，但係講中文。係啊，講唔正咁樣。係啊，同埋佢平時即係佢隻碟有52隻歌，每隻歌都係分零2分鐘咁樣咯。跟住就估應該係 AI 啊。係啊。咁但係我開頭嘅時候係唔知嘅，因為我真係聽得少，我以為好犀利喎。但係我係中意㗎，入邊嗰啲歌，大部分我都中意嘅。嗰啲元素係幾好。係。不過講翻話我呢排冇聽歌，跟住就諗緊中唔中意音樂。咁但係我其實呢排應該呢一排係有聽翻歌嘅。就係聽男人派對，同埋嗰隻 AI 碟。咁你抗唔抗拒咧？嚇 AI 嘅，唔係自己寫。一開始係有少少會好似扣咗分咁樣嘅。咁不過冇啊，即係跟住就同埋我發覺聽多幾次會越嚟越中意咯。我自己就係一開始都係播下啲聲咯，但係開始記得啦，跟住就越嚟越中意啊。但係佢係個底係 AI 自己唱定係？都係假嘅嗰個聲，假啊！嗰啲即係嗰啲人聲，係啊！都係假。阿朗咪話嗰啲有班黑人唱中文，係啊！我都有用到嘅 AI，我記得唔知2年前，跟住有人揾我寫首歌，跟住佢有啲唔同嘅主題啦，咁佢俾咗個主題就係我要迷幻啦、懸疑啦，係啦，然後好似即係類似呢啲主題啦，或者好夢幻啦，係啊，咁你俾即刻諗起 X-File 啊！係啦，你要夢幻喎，夢幻迷幻懸疑，咁哇！我即刻揾 AI 輸入嗰啲指令啊嘛，咁咪睇下你揾幾個版本，跟住我咪執翻出嚟咯。哦，係啊，即係睇下邊啲覺得 OK 咯。AI 對於我嚟講係會咁樣用，攞靈感。哇！我有啲想聽下嗰個作品唔記得咯。嚇你唔記得？你冇留底。2年前咧，係啊，我唔叫夢幻懸疑同埋咩話？都係類似呢啲嘢啦。點樣夢幻又懸疑咧？咪 AI 會幫你嘅。咁你覺得佢最尾係真係有夢幻同埋懸疑嘅成分？佢覺得有咪有咯。你有聽㗎嘛？我有聽，但係連唔連結到睇佢想像力啦。不過我諗應該係咁樣嘅，因為阿朗應該係少聽呢一類型嘅歌啦。你聽到呢啲 topic 都覺得奇奇怪怪，咁但係同你提出嗰個人佢係有聽呢啲先至會咁樣叫你寫。我諗好大出入嘅地方係佢聽開咩類型嘅歌。係啦，所以可能佢平時聽嗰啲都係，但係 AI 都係透過咁樣寫出嚟啫嘛。佢收集個大數據懸疑嘅音樂係點？但係我諗到嘅就可能係 Muse 啊、Pink Floyd 啊，即係類似嗰堆人咯。但係 AI 將出嚟，佢唔會諗咗 band 先噶嘛，唔係我個思路啊嘛。因為你冇同佢講我要用 band 嘅形式。係咯。咁佢最尾俾咗啲咩你？俾咗哇好 Billie Eilish 我覺得係有啲恐怖啊，即係有啲男女聲疊埋一齊，然後人妖唔同疊埋一齊，妖唔係喎，嗰個咩亞修羅男爵？哦，呢個唔知。鐵甲萬能俠，一邊男一邊女嗰個角色啊。係。佢係俾咗男女聲，然後佢有時飛 in，有時飛 out 咯，嗰啲男女聲各自，然後係 chromatic 咁樣咯，
男女聲各自飛 in 飛 out 咁樣彈出彈入。哇！我聽到勁驚咯。然後後面有啲弦樂啦，我覺得而家呢個 moment，即係如果我駁埋呢個琴咧，講嗰啲聲啊成，我即刻撳到出嚟係幾好玩嘅成件事，即係喺個錄畫面啊。你等我一陣，係咪咁啊？唔係，梗唔會等一陣咁樣啦，即係即刻撳到嘅話，咁啊正。你要即刻做到。即係唔得，功力未夠。唔係，我覺得係最搞笑係咪咁啊？唔係。我都係撳 AI 算啦。唔係，你有啲咩 reference 咁咪後製擺翻出嚟啫嘛？哦，即刻彈到都幾正。即係如果我頭先話 X file 我即刻彈到，係咁樣都幾過癮嘅。然後係咁 AI 會幫到我作歌啦，跟住然後 Hugo 話我聽歌，我都會聽歌啊，係真係鳩聽啊！喺 Spotify 咧，咁我冇 join Premium 噶嘛，咁喺 Spotify 即係會有廣告，咁咪照聽咯，係啊。咁我會咁，然後佢會 random 咁樣播嘅，當然佢都會跟翻你個記錄啦，播放記錄啦，你播譬如 band 山咁樣，佢都會 fit 翻啲 band 山俾你嘅。但係真係有新嘅，即係可能有新歌上，佢會 fit 埋俾你嘅。佢唔同桑華都好似會有彈啲俾你嘅。係啊，但係你儲夠一定嘅記錄咧，佢就會 fit 翻嗰啲俾你。哦，所以佢有時會彈啲外國嘅 indie、歐洲嘅 indie 俾我聽咯。非洲嘅 indie 有冇泰國、越南？我聽緊歐洲嗰啲，所以印度嗰啲都冇，未去到咁遠。係啊，未跨到去 Spotify， 未游到過去嗰度。不過我嗰時聽啲 friend 講，佢好似話 Spotify 嗰個 random 嗰個範圍係會闊啲嘅。如果唔記得佢話 Apple Music 定 YouTube 嗰個係好窄嘅，你聽開啲咩佢就淨係俾嗰啲你。so bad。係，所以 Spotify 係幾好嘅，賣咗廣告依家。我用係咯，我會而家少咗啦，而家少咗夠聽呢樣嘢。點解咧？點解啊？哦，我知啊，係咪嗰啲時間攞咗嚟打機啊？要 Hugo 介紹一隻 game 俾佢玩。時間咪以前學 jazz 嗰陣，咁係咁啲 friend，即係依家冇聯絡到嗰班學 jazz 嘅同學啊嘛。咁嗰陣時佢哋會介紹啲歌嚟聽嘅，咁我又介紹下咯。最近聽咩歌？可能依家少咗呢個動作啊。誒，大家最近聽咩歌啊？我最近聽南洋派對。點啊？打手，你講幾多次？一個字。頭先一個錄最近音入邊聽毀滅大奏隊。因為啱啱教完咯，得一日要執翻份譜出嚟。我聽咗好多次，頭先教2個鐘，我就係咁聽。Olivia 你做乜嘢？諗唔起嗰個叫咩？破地獄㗎。咩破地獄？毀滅大奏隊呢個名。係嗰個名。毀滅之人。嘅歌嚟嘅。冇睇喎，冇睇。阿瑤聽緊，阿瑤呢排我知阿瑤聽緊啲咩呢排？就留翻俾佢自己講。咪聽 K-pop 咯。哦。你哋唔聽㗎嘛？唔聽啊。係咯。我前排有聽Lisa 嗰對係咩啊？Blackpink，唔係呢個我都想分享。我即刻諗起，我都想分享。我諗起另一個 Lisa。我一路以為咧，我哋認識嘅 Lisa 應該有3個。係冇錯。咁但係一定唔會係橙色嗰個啦。係我一路以為咧唱咖啡嗰個唱紅蓮華嗰個 Lisa 係 Blackpink 個 Lisa 嚟嘅。我係到前排先至知，因為我係咯，我到前排先至知啊，原來係2個人嚟嘅。咁不過跟住就係咯 Blackpink 我就前排有聽過下咯。你係認識咗 Blackpink 先至知 Lisa，定係透過 Lisa？我係透過鬼滅之刃識 Lisa 呢個名嘅。跟住先發現原來係原來你講緊第二個咁啊。跟住我咪聽到唔係有一次係 Shiseido 賣
化妝品廣告，佢揾咗 Lisa，跟住因為我聽紅蓮華嘅時候，都唔係好知 Lisa 係咩樣，我聽嘅啫嘛。跟住就見到Shiseido 嗰個廣告，我咪見到 Lisa 個樣咯。Lisa 咁咪真係唱紅蓮華嗰個咯。Shiseido 嗰個廣告以為係唱紅蓮華嗰個。啊係啊，跟住後尾我知道Lisa 係 Blackpink 嗰個嚟，跟住我就心諗原來佢係唱紅蓮華嗰個係 Blackpink 嗰個嚟㗎。唔係啊，直頭唱紅蓮華嗰個原來係 Blackpink 入邊㗎。係啊，我以前係真係咁樣諗㗎。係真係一個天大嘅誤會。佢都幾勁喎，又唱日文又原來韓國嗰邊嘅。佢本身係泰國人嚟嘅。係咩？好似係啊，好似係。OK，係喎，真係咁樣。係真係改名係。不過K-pop 嗰啲我嗰排聽我都中意嘅，都幾過癮。但係就淨係聽 Blackpink。同埋 Lisa 咯。即係Blackpink 個 Lisa，佢有冇 solo？有，我唔知。有單獨出啲歌嘅。有，個個都有。Rose 咪最出名咯，而家。其他啲我唔識其實。問佢 Blackpink 有幾多個人，其實佢唔知。3個嘛。4個。OK 啊。真係以為係3個。但係都咩㗎？如果你問我數我都係淨係數到3個㗎咋。哇！你數得多，我淨係識嗰2個啫，就係啱啱嗰個。就係 Lisa 同埋 Rose。不過我覺得 Blackpink 個 Lisa 咧，佢嗰個聲係厚啲嘅，我係幾中意嘅。係中意佢個厚實嘅聲音。因為係咪要講 K-pop 啊？K-pop，我覺得嗰啲特別嘅 scale 係幾過癮嘅。我唔係好記得係點。阿樂你知唔知啊？唔知。係嗰啲。我淨係記得 Blackpink 嗰首有首係有粗口咯。哦，屌，係，淨係記得呢啲啫。佢係用嗰啲印度 scale 㗎，唔知 Fiji 人嗰啲咧。係，不過我未研究，我諗住執一執嘅。好啊。同埋可以用即係抽佢嗰啲 K-pop 嗰啲節奏啊，同埋嗰啲 scale 咧，跟住攞嚟度 metal 嗰啲 riff。我有個喺泰國識嘅 friend，佢個 IG 咧，因為我交換 IG 啊，佢係喺嗰啲佢都中意聽 K-pop 嘅，然後佢 IG 咧就係放佢喺嗰啲 K-pop 播住個 K-pop 上面 improvise 咯。我之後可能話俾個 IG 你。幾過癮喎！係啊，即係用嗰啲 jazz 嘅 scale。咁佢玩咩樂器㗎 ？keyboard。會正喎。係啊，可以學參詳。即係佢個 IG 係咪有得睇？有得睇。即係佢得閒有時會分享。之後俾你，我哋可以參考下。係咯，keyboard 我都研究緊。